真係得㗎。Fiyero， 我以為你唔會嚟到。你摸啦，我冇嘢。我知你盡咗力㗎，你救返我條命。你仲係咁靚仔，你唔使講大話呃我啦。呢啲唔係叫講大話，係叫另眼相看。這裏要已收檔，這裏要浴血心愛。天有光，信好人贏四方。各位澳之國民，各位朋友，我哋大家經歷咗一段好難捱嘅時間，而第時可能又會有其他嘅侵擾，但係懇請各位可以俾個機會我會盡力做好好女巫 Glinda。係時候行。我哋係永遠都返唔到嚟澳之國㗎喇，嗬？係我只係想咩啊？想俾 Glinda 知道我哋冇死到。如果我哋要安全嘅話，佢唔可以知道，冇人可以知道。